好啦，今日再同大家講翻呢個進階版嘅國際象棋點整啦。咁我喺 Pinterest 度揾咗啲 reference 圖嘅，咁啊傾嚇，咁啊國際象傾，咁樣我就 download 咗落嚟啦。咁啊係撳翻 X 軸啦，去 image 度揾翻 reference 啦，再去撳翻 location。咁一開始就喺個 depth 度再撳 font，然之後再撳個透明度，然之後再撳 select 唔到啦。咁應該係上一條片都講咗佢個基礎嘅。咁呢個就其實呢個位呢，同埋呢個位係最難標嘅。咁啊有啲人係會可能會分開三 part 啦，即係個底啊、中間啊，同埋最頂個波波啊。咁我一開始我就 prefer 就其實我想試下一次個標俾大家睇下先。跟住我就會用個 diffusion subdiffusion 嘅 surface 咧，去做翻成個誒順滑啲嘅面啊。咁啊就一開始就用個正方形先啦，然之後慢慢整個 shape 出嚟。咁啊你可以跟住我整啦。咁一開始就係用 E 再加 S 去做呢個大致個樣出嚟嘅。咁啊 E 啦。咁呢個我就想留翻之後再標，即係佢兩邊，即係個十字架發出嚟嗰個位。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就咁跟住個形狀去直接就咁慢慢標個 shape 出嚟先嘅，之後去再整好個好啲嘅 shape 出嚟，就用subdivision 嘅 surface，咁喺個 modifier 度撳嘅，咁啊慢慢去教用 S E 咁樣去，跟住之後撳 reset，咁樣去慢慢去調整成個 modeling 嘅樣啦。咁啊收細啦，再整翻個 edge 位出嚟啦。咁我盡量都會教翻即係每一個 curve 位咧，去係整三 part 嘅，一個細嘅大中咁樣。咁啊喺個 subdivision 嗰個 function 度咧就會比較好啲，就可以容易啲 control。咁因為如果你唔整咁樣咧，就會好難出到個 shape 出嚟。即係有陣時去有啲面咧，佢就同埋呢個位咧，我又見到係會有少少凹咗去嘅。咁我會整翻多一個層次，另一個層咁樣去更加好啲。有收啦，再拉入去。咁我而家直落先啦，因為費事整到咁 detail 一開始。話拉大啦，然之後再都係一樣啦。ES 整大去然之後 S 調整少少，再 E 再放大，再 E E OK，咁啊就整翻個底啦。咁最尾咁你見到佢係成個四方形咁樣就出咗嚟啦，大致上個樣。咁如果我依家就走去撳呢個 modify 啦，再撳 generate，再撳 subdivision 咧，咁你會見到成個形狀已經出晒嚟啦。再撳啲 auto smooth 或者 smooth 啦，你睇下你個人喜好啦。咁而家開始做啲 detail 少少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上面你見到其實佢係成個人仔咁樣嘅，咁我想整翻圓少少。咁其實可以就咁去嘗試去整翻個圓形出嚟啦。咁再收細啲去令到佢更加似係咁樣拉上去咁樣，因為有啲 welding 嗰啲嘢咧，類似係需要即係如果真實就會去連接佢咁樣，即係冇理由無啦啦中空咗直接對落去啊，係嘛？咁依家就去開始整個伸出嚟個位啦。咁跟住就撳 E，然之後撳 Y，
Y 面咁樣拉出去，然之後撳 S，跟住 Z 就會拉咗上去啦。你見到，咁你又會見到好似有個蝴蝶形嘅形狀啦。咁我依家再拉翻去平佢，用 Ctrl R 去整翻順個位啊。咁你見到其實已經個月樣已經出晒嚟啦。咁啊，要拉翻入去，即係 Ctrl 個 model 呢，就唔好走到咁遠，係嘛？咁啊，你見到其實已經 OK 啊，OK 晒啦，已經其實差唔多。咁依個位呢，其實應該理論上呢，依個位就應該係收窄少少嘅，即係我睇翻個 reference 度。咁係咯，咁啊呢度再收窄佢啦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整翻啲 detail 位啦。咁可能呢度再收翻窄去，令到佢個 displacement 啊，我可以咁講，displacement 就去整靚佢啊個 curve，因為我見到佢係有啲 edge 位咧係有啲折痕喺度，咁想更加整到更加清晰啊，所以我會係啦，呢度再撳呢個 Ctrl B 嘅時候，再用呢個 I 去做拉上去，咁啊做到呢個咁嘅差唔多咁嘅效果。呢度再收翻少少啦，因為我見到佢都再撳 Ctrl B 啦，咁啊 Ctrl B 去整翻個條痕出嚟，又或者係 Ctrl R 啦，係啦，慢慢去校翻個形狀出嚟。我呢度如果本身係有個限嘅，咁我其實直接撳 Ctrl R 就可以整咗個 shape 出嚟，已經可以整條坑喺度。呢個位其實可以再整好少少嘅，其實咁啊再拉大少少啦，係啦，再撳 S2set 咯，咁樣收翻去，係啦，咁呢度再拉上去用 Ctrl R 咁啊令到佢個 curve 位薄啲，呢度再撳收啦，再嚟呢度。咁其實同嗰個普通士兵仔嘅 method 係差唔多嘅，係視乎睇下你哋點標嘅啫，即係嗰啲平位啊，呢度啲平位啊，去同埋嗰啲 edge 嗰啲位，咁我呢度又見到有少少唔係好對咯，咁我就會加多個去街翻佢。咁你可以大家可以撳 Ctrl R 去做翻佢，係啊，咁啊應該呢個就差唔多完成嘅啦。